龍船都分公乸，你哋估下我身後嘅龍船究竟係公定乸？今日我哋嚟到嘅係番禺石榴鎮嘅大嶺村，嚟帶大家一齊划龍船。咁今日我哋邀請咗一位重量級嘅大咖嚟帶我哋一齊詳細咁了解下龍船文化。嗱，其實咧龍船嘅公乸咧，佢嘅來源咧就有好多嘅講法嘅。有啲人話有鬚就為公即係龍船咧掛住龍船鬚嘅為公，冇鬚嘅為乸。咁你哋頭先睇到嗱，呢啲標準龍咧，呢啲咧就唔屬於佢哋村裏邊嘅傳統龍船，呢個係新製嘅龍船。因為新製嘅呢啲玻璃鋼龍船咧，佢哋係做比賽用嘅，所以佢哋一般都唔掛鬚嘅。佢哋係最乾淨，即係話最簡單咁為咗鬥快嘅啫。但係傳統嘅龍船咧，佢哋上面有掛旗幡啦，有神龕啦，有佢哋村嘅羅傘啦、三角旗啦咁樣掛齊喺度。咁你睇咗呢面旗咧，你就知道呢隻船呢條村係屬於邊條村嘅。加油！好攰啊！咁相信睇到呢度啦，大家都了解得七七八八啦。咁就由我嚟揭曉答案啦。係啦，我哋而家好多嘅龍舟已經唔分公乸啦。咁有意思嘅龍舟文化，希望可以吸引到你了解更多嘅嶺南文化。